咧就教大家點樣去將個 YouTube 去放入去呢個 Dasso 嘅網站裏面啦。亦都係同樣 double click 啦，撳元素啦，即係撳呢一個掣。咁咧喺呢一個嘅畫面裏面，你見到本身有段片嘅。咁如果你譬如話要將條影片啦，譬如我呢個示範將 Dasso 嘅註冊登入呢條影片放入去喎，咁我又要 copy 呢條連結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要揀選呢一個位置，唔係揀選段片喎，係要揀選呢一格咧，顯示咗個底係黃色咧，咁你先可以右 click 到有個修改影片嘅連結嘅，咁一下啦，跟住再將啱啱嗰條 link 啦貼上去，咁儲存，咁其實佢就會顯示咗喺呢度啦。咁你可以撳翻儲存回出，都係同樣我用 Ctrl E 啦。咁你見到已經條片顯示咗喺度，咁就可以